各位朋友，我哋而家嚟到咧呢個葵芳大連排道呢個金豐工業大廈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呢間寫字樓 O 唔 OK 先？嗱，個宅主咧佢就係坐西北向東南係最 good 嘅。咁我哋睇睇呢個羅盤呢個方位 O 唔 OK 先？嗱，我後邊咧就叫做坐向，面向入嚟個大門口就叫向法啊！我哋睇睇先，咦？OK 喎，呢度個宅主 very good 喎，做寫字樓好喎。嗱，呢個宅主咧，我就先講過坐西北向東南嘅，佢而家就係坐西北向東南，係個乾卦。咁啊當然係 very good 喎，咁當然係風生水起啦，同埋生意興隆喎。如果係要做金融啊，或者係會計啊，甚至會係寫字樓啊，或者開廟宇啊，或者係做易經術數啊 ，OK 喎，唔錯。嗱，因為呢個坐西北向東南咧，西北做喺乾卦 ，OK 喎。因為咧前邊咧就係坐西北向東南咧，就係行呢個九宮離卦。九宮離卦就同係咩卦咧？就係屬於呢個係東南方，東南方就 very good 喎，財星入命喎。哇，好嘢！我哋真係望一望先。嗱，呢個財星入命啊，我哋睇睇先。